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收聽由香港兒童啟迪協會製作我家有個學長員呢個節目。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黃小錦，通常啲人都叫做阿婆嘅。咁我哋今日已經嚟到第9集噶啦嘛。我哋嘅主題係為學障而拔尖之一。咁我哋嘅嘉賓係關浩江同埋關爸爸。咁今日我哋嘅內容呢，就係講有讀寫障礙嘅關浩江4歲嘅時候就開始做發明。而關爸爸咧，因為得到老師嘅提點咧，而觀察到關浩江係有發明嘅天分嘅。其後關爸爸經過1年時間嘅考慮，佢最終決定辭去全職嘅工作，而轉為兼職嘅，以便可以陪伴仔仔學習同埋成長嘅。喺2009年嘅時候，扶幼會讀寫發展服務中心咧就頒發咗一個模範家長大獎俾阿關浩江爸爸，而阿浩江咧亦都同時獲得咧卓越傳人獎嘅。今日我哋就嘗試了解下個中嘅故事，睇下爸爸點樣幫仔仔去拔尖，而令到佢培養自信心嘅。大家好，你好，我係關爸爸啦。我就想問一問關爸爸，你有幾個小朋友啊？浩江係排第幾嘅呢？我有2個仔嘅，咁浩江呢就係最大排第1嘅，咁佢今年都係13歲嘅啫。13歲。我哋知道呢，譬如你係好注重小朋友嘅成長嘅。當你仔仔出世之前呢，你已經專程去修讀有關兒童發展嘅課程啊。同埋你係幾時發現阿浩江有學障呢？同埋佢係邊方面嘅學障呢？小1嘅時候呢，就老師發現咗浩江有少少跡象呢，即係類似讀寫障礙咁，可能有啲嘢比較慢少少。咁於是就提議我哋去帶佢做評估啦。咁心理學家嗰度做評估，咁個結論出嚟呢，佢係有讀寫障礙。即係讀寫障礙就係學習障礙嘅其中一種啦。咁有咩驅使你咧由全職轉為兼職咧？即係方便你可以更加多時間去陪伴小朋友嘅成長。其實咧，當我哋知道佢有讀障嘅時候咧，即係都同其他家長都差唔多咁，有啲唔開心嘅心情嘅。即係點解啊？咁可能將來佢要面對成績可能會唔好啊，或者好勤力都未必追得上呢個咁香港嗰個咁緊迫嘅教育制度啊、考試制度。咁如果即使佢冇讀障，我哋都已經普通家長都會有壓力。咁或者佢自己都有壓力。咁如果我哋去想像佢有讀障嘅時候，咁佢就需要更加多時間，有我哋去帶佢啊、學習啊，同埋一個普通嘅補習老師未必會教得到佢。咁於是乎呢，我哋呢就要上好多去 course 啊，查好多嘅資料，點樣去 take care 佢啊咁樣。咁計起上嚟嘅時間呢，如果我做份工，我9點10點先放工嘅，以前做製衣嘅。咁根本就唔 work 嘅，唔 work 嘅話呢，我就覺得好似其他家長咁啦。如果有一位係全職嘅去照顧小朋友會更加好咯。咁佢又好跟我嘅，咁細個嘅時候，咁我哋即係商量過之後，都係爸爸去照顧佢啦，咁樣做兼職好啲咁。咁我問下浩江喎，你爸爸佢開始陪你一齊學習嘅時候，你嗰時幾多年班啊？大約2、3年班左右咯。咁你而家讀幾多年班啊？我而家讀中2。中2啊？咁喺咁多個學科入邊咧，你最喜歡係邊一個學科啊？我最中意係 Design and Technology 啦。咁你覺得邊一科最困難呢？嗬？我覺得中文，因為嗰啲文言文好難解啦，解翻做白話。咁同埋喺日常入邊嘅學習入邊咧，爸爸點樣幫你啊？佢咧就會教我學字嘅一啲特別嘅方法，例如好似做字卡啦，或者用沙盤啊。咁同埋佢仲會帶我去行街啦，放鬆心情啦。咁同埋我哋嗰陣時就住喺西貢嘅，咁就有一個花園。咁我哋就久唔久會出去溫書啦，因為喺屋企裏面咧就好難專心啦。咁我覺得喺花園度會比較好啲。咁浩江啊，你由4歲嗰時就開始發明啊。咁你第一件嘅發明品係乜嘢嚟㗎？咁我第一件呢，就係幫動物上挪亞方舟嘅電梯。咁佢就係我就揾嗰啲坦克車嘅模型嗰啲轆，我就係將佢拆咗出嚟，然後整到好似電梯咁樣嘅。咁早前呢，你有一項發明叫做無障礙觸感文字認知器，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佢嘅用途啊？咁我呢個發明品就係參考咗一啲傳統嘅方法啦。咁佢就係一張沙網嚟嘅。咁傳統嗰啲方法就係一張沙紙，然後喺上面用筆寫嗰隻字啦。咁然後
你就喺張沙紙度見到嗰隻字，然後用手指喺上面寫。咁或者喺網上都有得賣嘅，就係一啲比較貴嘅英文字母卡啦。咁我就將佢改善，就整咗一張沙網。咁佢個樣就好似蚊網咁嘅，不過觸感就好似沙紙嘅。咁我就同埋整咗一個網頁。咁呢個網頁就可以打隻字啦。咁打完嗰隻字，佢就會順住筆畫咁樣出嗰隻你打嗰隻字。然後出完之後，你就可以擺塊沙網上去使用。咁同埋我有第二代嘅就係一張透明沙紙，咁都係一樣用途嘅。不過就比起第一代好啦，因為冇咗嗰啲格仔紋，同埋嗰啲沙冇咁容易甩出嚟。其實咩原因呢？要令你有啲項發明㗎？同埋你希望去點樣幫到其他人呢？因為我以前去咗婦幼會嗰度學咗用一啲方法嚟到認字啦，就例如好似整字卡同埋用沙盤去認字。不過我就發現就有好多嘅問題啦，例如自製嗰啲字卡就要用好長嘅時間啊，咁等等啦。咁我就將佢改善，就諗到呢個發明啦，同埋可以融合科技。咁我就係主要想幫助有讀寫障礙嘅學生改善佢哋認字嘅問題。阿浩江啊，我哋想問下呢嗰個觸感咁學習呢，對於讀寫障礙嘅小朋友有咩幫助㗎？咁因為佢哋聽同埋睇接收知識傳在大腦嘅途中就會有啲障礙嘅，不過觸感就冇呢啲障礙，反而可能會比起平常人好啦，比較敏感啦咁所以我就選用觸感手寫嚟到幫助佢哋認字。同埋喺60年代嘅時候已經有科學文獻證明咗用觸感去幫讀障學生認字係會比起聽同睇好啲啦。同埋我喺婦幼會嗰度嗰啲社工教咗我用一啲方法啦，即係嗰啲字卡同埋喺沙盤度認字。咁呢啲我都覺得好好嘅，即係一啲唔係所有字都要用嘅，就一啲你記極都記唔到啦，或者寫極都係錯啊，可能咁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咯。你將來有咩理想啊？我將來就想做一個動物學家，因為可以配合我嘅興趣啦。我中意大自然同埋一啲小動物，咁同埋如果工作成日都會見到大自然嘅話，我就會好開心啊。OK， 唔該晒，班爸爸。對於阿浩江咧，4歲嘅時候就開始做發明咧，你嗰陣時你抱住啲咩心態啦？其實我就覺得最初就好驚奇喎，點解佢會畫一個發明品俾我睇嘅咁樣？因為我接觸嘅細路仔咧，好少咁細個會話俾我聽，即係佢有個發明嘅，咁佢有埋圖嘅，咁啊唔止一個其實。咁我嘅心態咧就係覺得我覺得佢好特別，哇都幾聰明喎咁樣，即係識得諗下呢啲嘢。咁原因咁我就再諗下佢平時好中意睇嗰啲電視台咧，譬如話國家地理頻道啊，中意睇啲動物啊，中意睇嗰啲大自然嘅嘢啊。咁跟住佢由嗰啲融合咗變咗發明品喎，都唔出奇喎。咁但係我當時就唔覺得有啲咩我可以做，又唔知係啲乜咁樣啦。但係我就會心諗佢對於科學真係好有興趣喎，咁樣咯。咁再加上佢平常咧，其實我都好鼓勵佢去問問題嘅。咁咧佢經常都係問嗰啲大自然嘅問題多啲，譬如話點解會落雨啊？咁點解嗰啲佢會問我個冰山下邊係點嘅樣啊？好多都係同喺個地球上面發生嘅事情嘅。咁我就感覺到佢係喺科學嗰度咧，係好似有同第啲細路仔唔同啦。咁當時我係咁諗嘅。咁直至到係有一日就都係。校灣嗰段時間咧，有個幼稚園，當時讀幼稚園嘅老師打電話俾我，佢同我講話：喂，你個仔好特別喎，今日畫嗰隻豬，不過連埋腸一齊嘅咁樣。咁佢就話佢好有創意，咁我就都同意佢講嘅嘢。咁同意佢講嘅嘢，因為佢中意生物，佢自然就連內臟都畫埋出嚟啦。同埋佢話我仔話俾佢聽咧，佢有發明嘅喎。咁於是老師就話不如咁啦，爸爸你同佢陪佢將嗰個發明品咧一齊實驗佢，做一個模型出嚟，拎翻去學校嗰度 present 啦咁樣。咁我自己即係喺爸爸嚟講我就將老師呢個説話咧，我就唔係話就咁聽咗就算咯，我真係同佢做咗個發明品出嚟。
佢頭先講嗰個一個電梯咁樣呢，係俾啲動物上挪亞方舟嘅。咁跟住就拎翻去向住全班嗰度就 present 一次，即係講一次佢個發明係乜。咁當時我唔在場。咁而家我睇翻轉頭咧，呢件事情呢，就好似佢10年後嘅今日，佢要去 present 佢嘅發明品一樣啦。所以我成日就覺得佢4歲開始就係咁。其實浩江呢已經贏咗10幾個獎啦。咁參賽令佢有啲咩得益呢？其實呢，我自己即係頭先提過話，覺得佢科學有興趣啦嚇。喺呢一方面呢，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後呢，佢去做評估嘅時候，心理學家同我提咗一樣嘢嘅。咁佢話喺個 IQ test 入邊呢，即係佢哋因為心理學家先做 IQ test 嘅。咁如果個小朋友佢 IQ 係正常或以上呢，再做第2個 test 呢，就睇佢有冇讀寫障礙嘅。咁所以所有讀寫障礙嘅學生呢，都係 IQ 係正常或者係以上嘅。咁喺個 IQ test 內容裏邊，其中一條問題呢，係關於科學嘅。咁個心理學家就有一個結論俾我講，話俾我聽。佢話佢嗰條科學問題呢，佢話佢自己做咗咁多年呢，即係浩江係第一個攞滿分。咁佢話佢應該 science 就好強嘅，即係佢提咗我，就加埋老師其他嗰啲嘢。咁我就開始覺得佢喺嗰邊呢係應該有啲嘢係特別嘅，即係可能會好吸收得好快嘅。咁於是乎就協助佢啦。一陣間可能我會講下點樣協助佢。咁咧去參賽，咁參賽其實主要唔係要去攞獎啊。咁因為點解呢？如果小朋友佢對嗰方面有興趣，咁佢又有啲獎項，即使佢未必一定係發明，未必係科學啦，可能佢係烹飪，可能佢係插花都得嘅。咁尤其是我睇到佢將來可能成績嗰方面呢，嗰度可能會有挫敗嘅，即係好大機會。咁所以如果第二方面佢就算佢插花攞一啲成就，對於佢呢個自信心都係會增強嘅。即係每一個人佢都起碼，我覺得佢最好有一樣強項啦，而佢自己話俾我聽，或者我發現都好啦。咁所以呢，我就覺得佢去參賽。咁參賽最大嘅得益呢，就係佢有自信啦。咁因為呢，喺有啲弱嘅地方，可能成績冇咁好，但係佢參賽能夠攞咁多獎，佢係舊年去代表香港喺香港隊嘅佢係。咁呢樣嘢呢，其實都比起一啲其他普通嘅學生嚟講，佢都幾好啦咁樣。咁同埋佢又可以對自己有自我認同啦。同埋佢喺佢自己嘅專長方面咧，喺比賽嗰度呢，因為要競賽呢，佢都要練習嘅。咁呢，佢就會發展佢多幾方面嘅能力去應付個比賽嘅。咁所以呢，佢其實我覺得係好有幫助啦，對於佢。聽講呢，起咗時候媽咪唔係好贊成佢去比賽喎。咁後來係乜嘢即係改變媽咪嘅睇法呢？最初呢，就去，因為呢。比賽其實都要花啲時間，咁儘管佢其實浩江佢大部分時間都係溫習嘅，我覺得即係如果我計 percentage，我覺得佢係90%係溫習嘅，即係做發明品都唔夠10% 嘅。其實咁人與嗰啲功課都係好緊迫嘅，好多 dictation 啊，小學去到中一嘅時候去咗一間好深嘅學校啦，就更加忙。咁所以呢，佢爸媽就覺得會可能影響到個學業。咁而佢都覺得讀書咧成績好係最重要嘅，咁於是乎咧就同我嘅睇法有少少唔同啦。咁我自己就唯有就喺小學嘅階段咧，其實我自己都繼續堅持去參賽咯。如果佢譬如話小5、小6嗰段時間，佢要呈分好多時間讀書嘅時候，佢做出嚟嘅發明品係比較弱嘅，所以嗰兩年咧，佢係有啲比賽係入唔到決賽嘅。因為其實倒翻轉頭係讀書影響到發明，其實應該話咁，其實佢即係時間已經少啦，做發明再更加少啲。咁我都贊成嘅，應該讀書多啲，因為要呈分啊嘛，係咪？咁後來直至到去到中學嘅時候呢，我就覺得我真係需要媽媽幫，即係一齊去帶佢啦，因為都大家即係更加忙啦，同埋吃力嘅，因為嗰啲比賽更加深㗎，咁所以呢，更加難度高嘅。咁後嚟佢見佢浩江都好中意，又唔想放棄啊，唔想放棄呢樣嘢，佢想繼續去做呢樣嘢，佢有興趣嘅嘢。咁媽媽都應承啊，一齊去或者係都協助下咁樣咯。咁佢嘅睇法就改變咗咯。咁其實對於培育浩江呢做發明呢，阿關爸爸你做咗啲乜嘢呢？其實我喺佢做發明嗰樣嘢呢，我係冇乜刻意去整一個
一個程序點做嘅，有少少咧，好似見到咩就做啲乜啦。咁喺佢小二嗰年咧，我真係有少少自己喺失落嘅，即係佢小一係學長有啲失落嘅底下咧，就唔知點做好咧，終於就上網去 search。咁其實我都提翻啲家長咧，有陣時我哋真係唔知點做嘅。即係譬如你覺得，咦，我要培養個仔咩咧？譬如我知道佢科學叻，有啲人又知道佢跳舞叻，就真係叻先好，就唔好逼佢，即係唔好逼佢彈琴，唔好一定係咁。但係你知道叻嘅時候，咁我點培育咧？我又唔識跳舞，我又唔識發明，咁點咧？咁其實真係要去上網去 search 嘅。咁我真係忍唔住，有一次就上網去 search 咩咧？資優教育咧，我就揾到一個機構，咁咧係叫香港新一代。佢嗰個叫做科學創意中心嘅。咁咧佢哋咧就有一個，啱啱我就揾到個比賽，係設計一架車嘅。咁啊問阿浩江，佢一定中意啊。咁設計一架環保車，咁佢就嗰次比賽佢嗰時係8歲咁佢又即係有啲小聰明啊嗰樣嘢，咁啊攞到個亞軍。咁我就覺得佢可能有少少撞彩啦，咁唔緊要啦，係咪？咁又2年之後又喺呢個機構嗰度又報名，有一個叫做即係小4啦，就叫未來發明家培育計劃，咁係黃金耀博士去帶領嘅。咁佢係總監。咁其實咧陳奕希咧都係參加佢嘅比賽咧，係得獎而做到星之子嘅。咁我就覺得，咦，我好似揾到個啱嘅機構喎，一個好認真嘅機構喎，即係去搞發明，去培育人才嘅地方喎。咁我於是乎咧就自己即係去報名啦。咁又收錄咗佢喎。嗰時每年係收30個小學生嘅。咁足足就讀咗1年。咁讀咗1年咧，就每個星期6咧就3個鐘頭去上堂聽 talk。咁佢哋揾親嘅都係專家嚟嘅，譬如盧永樂去講下究竟嗰啲細菌點樣傳播。其他有關於環保或者係氣候嘅變化，有啲 electronics 做好多模型even 有 cam 咁樣。咁完咗嗰個1年嘅課程咧，佢哋就要參賽，即係做一個 project 嘅參賽。咁嗰年咧佢都入到圍嘅。咁當時700幾份小學生有700幾份作品咧，佢入到頭10幾名嘅。咁喺我嚟講，我就覺得好欣慰，因為咁即係70分1。咁70分嘅機會，我覺得佢即係相當之好啦，都個成績即係都有獎啦。咁呢啲就係跟住每一年都繼續去參賽。咁有陣時佢有啲機會入唔到呢，我就同佢參加下第2種類型嘅比賽啦。點解其實我自己個心諗呢，就係話唔想佢斷咗可能有2年入唔到決賽，佢放棄咁樣咯。咁參加另一種都係科學嘅比賽，可能係比較難度低啲嘅。咁佢 keep 住年年都有啲成績咁樣咯。咁直至到去舊年呢，就喺香港區贏咗2等獎之後呢，就挑選咗入去全國比賽代表香港隊。咁去咗南京嗰度比賽。咁亦有2個即係賽事佢得到獎，即係去到攞冠軍，去日本同瑞士嗰個交流嘅。咁最重要佢今次其實我做嘅嘢呢，就係話我覺得比賽係一個成績啦。咁成績嚟講係證明咗佢可能有啲能力係都幾好嘅。咁我呢，就去陪佢去，譬如話去比賽嘅時候，可能我要陪佢去揾資料啦，上網，跟住有啲嘢要去買嘅，可能佢要返學，我要同佢去出街買一啲嘢啦、物件啦。上網要買一啲去淘寶要買啲嘢，要用 Visa 卡，咁佢冇，我要幫佢啦。咁同佢傾下，一齊睇資料啦。有啲甚至乎佢讀唔到，我要讀俾佢聽啦。咁跟住，但係一定要佢自己去分析，然後出個 idea 啦。咁 report 跟住佢要口講俾我聽啦，有一部分佢要 draft 俾我睇啦。咁跟住去做啦。咁即係好多其實咧喺比賽嗰度咧，同埋我就變咗少少似小學時一個 coaching teacher 啦。咁因為咧其實老師要做嘅嘢我都要做，因為當時小學其實佢哋唔係唔注重科學，而係佢哋比較注重譬如劍擊話劇可能係即係文藝啲嘅嘢嘅，畫畫咁樣嘅。咁而佢咧就反而佢係另一方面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同個小學有少少唔同，咁變咗我帶佢多啲啦。咁我就不停喺度做，其實做緊呢啲好似一個 coaching teacher 嘅嘢啦。咁後來就再好似中學，我就會好積極去揾一啲學校或者老師咧，係希望將來可以帶到佢去比賽咯，喺嗰方面發展咯。咁都提下，譬如我今年揾到一位老師係阿黃石蓮老師啦。咁佢曾經都帶一啲獨障生好好嘅帶得。
咁even 由去到中學好冇自信嘅，而去訓練到佢可以出到世界賽，令佢有翻自信嘅。咁浩江可能就同個 background 同嗰啲學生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可能而家已經有少少成績嘅。但我相信如果有位咁好嘅老師咁有愛心嘅去願意去犧牲時間去帶佢呢，咁我自己一方面好放心啦，二來我相信佢會發揮得更加好咯。咁我做嘅嘢，我覺得獨將生嘅家長其實好多嘢做。其實我頭先講嘅嘢呢，我就唔可以好有系統咁話 point one point two point three 我去做啲乜。咁但係如果其實你諗翻，如果佢要有啲才華嘅話，其實香港冇一間學校話我又要同你拔尖保底嘅，我又要鬥到你個獨將生嘅成績呢，又要追到唔知幾多分，跟住又要令你個才華又可以發揮到嘅。其實暫時好似好難去揾到一間咁嘅學校咯。咁而家我總算好似揾咗一間呢，係好接近咯，我會覺得咁咯。歡迎收聽由香港兒童啟迪協會製作我家有個學障兒呢個節目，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黃小錦。我哋今日嘅嘉賓係關浩江同埋關爸爸。關爸爸，學障兒喺主流學校咧未必獲得所需嘅支援啦。而家浩江咧喺由幼稚園到而家嘅遭遇係點樣㗎？幼稚園嘅時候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唔使點寫字就唔會有啲咩問題。去到小一發覺佢有學障，咁喺嗰個情況當然要同學校去商量一下，俾一啲支援佢啦。咁包括咗一啲合理嘅調適啦。咩叫調適呢？咁可能有啲家長唔知學障係咩，就未必知係咩。啲調適可能係合理嘅意思，即係話佢去到某一個唔同程度有唔同程度嘅調適。譬如話加時俾佢唔超過25分鐘啦。我哋只講喺大測或者係考試嗰方面啦。咁可能呢就作文呢嘅字數要求佢少啲啦。因為佢哋有機會寫得慢，或者有啲字唔係好識啦，咁佢哋作文都會短啲嘅。咁如果你一定指明嗰個長度呢，咁就會令到佢會失好多分啦。咁有啲要讀卷添啦，係咪？咁我意思個支援呢，就爭取呢啲叫調適嘅嘢。咁其實我都特登去講多少少，就希望收音機旁邊嗰啲家長，佢哋如果你有獨障嘅時候呢，你真係要查清楚究竟而家。譬如話你去香港嗰個學習困，即係嗰個讀寫個學障協會嗰度呢，去問一問人哋嗰啲專家呢，或者嗰啲家長呢，究竟係乜嘢叫調適？咁因為點解呢？我記得我哋小學嘅時候呢，我個仔小學嘅時候呢，我唔係好清楚㗎。當你唔清楚嘅時候呢，你就唔識得去問㗎啦。你唔識去問呢，學校都未必會主動俾你嘅。咁例如默書呢，當我發覺好低分嘅時候呢，原來呢有一種方法呢，就係話叫做唔係扣分制，普通嘅係扣分，你錯一個字可能扣3分。咁咧扣30個字已經係得翻扣咗90分㗎啦。咁好少嗰啲獨障嘅學生，如果你默書有100個字咧，好容易就扣到0分嘅，好容易。咁佢對於佢嗰個學習咧個挫敗感啊係好大，佢唔想翻學㗎啦。咁所以點解而家最痛苦就係啲家長就話我仔唔使翻學，或者成績好差。原來有啲制度係改變嘅。原來一個好平常嘅，你可以要求學校唔該你唔好用扣分制，用得分制啦。得分制咧就滿分係50。咁咧，但係咧，你每啱一個字都可能俾3分你，即係話如果你默英文咧，對字 THE 你啱噶嘛，好容易就有3分，係咪 ？day 啦、she 啦、he 啦，每一個字都有3分。其實我哋獨障嗰啲家長唔係想去攞着數，而係話咧唔想佢攞零雞蛋，但係容易啲攞分，但係你亦唔會超過50分嘅。即係最多都係合格，可能你係40幾。咁如果喺我哋計，可能佢最後得到30幾40，就好過係10分0分。咁都係希望佢繼續有個動機去繼續讀好佢嘅書嘅啫。其實得佢嘅支援可能係呢啲啊，或者佢真係成績低嘅時候，學校會唔會同佢補習呢？咁樣即係補習嘅意思呢，梗係唔係叫啲老師你放工唔好走留喺度啦。我唔請私人補習老師，而係學校本身係有啲補習班噶嘛。咁可唔可以將佢加入埋去呢？咁樣咁我哋都會去同老師去講呢啲嘢啦。咁同埋調適嘅方面呢，就佢係
即係譬如話，我哋都會爭取，譬如佢心理學家評估之後，譬如佢需要係讀卷嘅，咁我哋就會要求學校可唔可以俾呢樣嘢去咧？咁其實中間有好多困難同埋障礙嘅，要去傾嘅，咁唔會係咁順利嘅。好少學校話你一講佢就會俾你嘅。香港因為學校嘅教師中小學都會㗎，即係佢哋嘅未必真係好清楚，到今日都未必好清楚讀寫障礙係啲咩嚟嘅。佢仍然覺得俾調適你係不公平嘅，甚至乎可能政府有啲部門都認為係咁樣嘅，係不公平嘅。對於其他冇讀障嗰啲，點解佢哋唔可以加時25分鐘呢？但係當我哋望一望台灣、美國、澳洲、英國，我哋知道啲咁即係佢哋有啲先進國家已經係20年前已經俾嘅時候，其實呢一個要 check 翻係合理嘅嘢，咁我哋就為個細路仔去咁樣去做咯。咁其實喺選擇學校方面咧，學障小朋友咧都係喺個弱勢入邊嘅。咁你係點樣維護佢哋嘅權益咧？即係揀學校嗰部分。如果揀學校咧，你100% 去睇成績咧，就靠憑呢個派位咧。我相信咧，可能佢可以好，譬如一個讀障學生，佢好勤力，可能用盡力，可能佢喺班全級嘅中間，咁佢可能就派位派去一啲學校，佢都用成績去派位啦。咁我哋亦喺成績中間位嘅學校咁樣咯。咁亦有一啲可能佢係會失咗手，可能有啲科目唔合格，咁可能去咗啲成績差啲嘅學校啦。咁其實都唔緊要，因為其實都係跟翻佢嘅程度啦。咁我覺得好順其自然嘅。咁但係如果佢哋家長又想有多啲選擇嘅話，即係話我係咪全憑去派位呢？咁其實係有少少不利嘅，我個感覺。因為甚至乎佢派一間學校，你係完全冇諗過嘅。咁我哋做家長，譬如我自己呢，我就擔心啲咩呢？就我會擔心嗰個學校嘅學生佢嘅操行好定唔好會多啲咯。咁我哋會擔心會唔會個機會大啲呢？咁佢成績唔好，咁入到去會唔會容易啲學壞呢？我哋會擔心呢啲。咁但係其實呢啲我哋係有少少 over worry 嘅。咁其實有啲學校佢成績冇咁好，其實佢哋嘅校風都好好嘅。咁有啲可能會冇咁好嘅成績，就算你係 Band 1所謂嘅家長定佢做 Band 1嘅啫，或者英文中學咁，佢都可以品行好差嘅。咁其實我哋自己做家長就要調查下呢啲嘢。咁我呢就會係你話所謂維護佢權利呢。咁我首先我哋要識揾學校啦，同埋我會落去嗰個協會，頭先提過彩虹邨佢哋有總部，我會睇晒佢哋有個 box file，佢哋有 box file 咧就 file 好晒，有好多家長自發咁樣寫關於唔同佢哋個仔讀緊學校，佢哋對於嗰個學校對學障生究竟係點樣嘅。佢個 box file 你可以睇晒好多間學校，而去研究一下，問多啲人咧，究竟嗰啲學校會唔會俾一啲調適你個仔咧？咁因為而家面對緊個問題咧，就話如果你純粹派位冇第二啲強項，佢係有啲成績睇到，咁就會係好有問題。所以我都會係喺個仔小學嘅時候，我都諗到，如果你純粹嘅成績都係幾弱勢嘅，咁如果你有啲其他方面嘅表現咧，其實都會幫到佢揾到好嘅學校。咁揾到學校繼續嘅時候咧，又要有佢嘅權利，又繼續要有調適。咁點解要有調適咧？因為冇調適嘅分數就會跌落去，佢就唔想讀書噶啦。咁一般咧，即係學障嘅家長咧，都努力咁為孩子去補底嘅。咁即係話要佢哋要改善佢哋嘅弱項啊。但係關爸爸你又調翻轉，你用拔尖嘅策略去鼓勵小朋友咧，隨住佢嘅興趣發展佢嘅強項，同埋培養佢自信心嘅喎。你哋呢個培育嘅策略咧，對浩江同埋你哋其他嘅小朋友咧，有咩效果咧？其實我哋屋企咧就覺得拔尖補底，所謂即係呢兩個 terms， 我覺得都要用嘅，即係我哋都要行嘅。因為補底就意思成績，我哋希望起碼合格或以上啦，咁樣咁都係叫補底啦。就即係都要做嘅，一定要做，唔可以肥晒佬嘅。咁拔尖咧就係話佢哋有冇強項咧，咁樣要去發現嘅。其實好多讀障生佢哋都幾有才華嘅。咁我要舉個例子，我自己有聽 talk 嘅，就講翻咧，原來佢哋好多都好有創意嘅。喺呢個世界嘅行業入邊咧，有幾個行業咧最 top 嘅人做得最好嘅人咧，反而係讀障生嚟嘅。咁例如咧係設計啦，architect 就係建築學啦，發明啦、藝術啦同埋數學。
我頭先講係最 top 嘅人，即係撈埋晒全世界嘅人，最叻嗰個多數即係反而可能係獨將生。咁你可以睇到原來佢哋係只不過去用另一個思維去諗一啲嘢，而佢哋唔係適合喺用文字去表達，唔係適合用符號，可能係用圖像，可能用其他方法去做呢啲冚唪唥都係比較有創意嘅嘢嚟嘅。咁所以我行嗰個所謂拔尖嘅意思呢，其實我覺得好嘥嘅。其實我好開心有個即係讀寫障礙嘅仔嘅，因為喺點解我覺得係開心呢？點解？因為其實你睇你用咩方法去諗啦。如果你話佢一個普通嘅學生，可能樣樣都好平均嘅，咁其實我自己可能中意一啲挑戰嘅嘢啦，我寧願係個挑戰性大啲啦。咁我就相信俾得一個咁嘅細路仔我，咁我應該可能我有呢啲能力去照顧佢嘅。咁而我又可以幫到佢發揮才華嘅，咁唔好嘥佢。我成日覺得係好嘥嘅啲細路仔，好多都好 creative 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差唔多分工啦，我就會多啲時間就太太不如做保底，我做拔尖啦咁樣。因為另一方面咧，我就中意喺網上面 search 好多資料嘅。其實如果你拔尖嘅過程裏邊咧，我真係可以再講多一次啦。啲家長真係要聽下，你一定要上網去 search 咯。因為而家所有嘅資訊咧，你唔可以冇可能話啦，我睇張報紙，我拉嚟抄本書，跟住我就知道最新嘅嘢。但係所有呢啲嘢都喺網上面睇到嘅。咁我唔係淨係講科學啦。咁如果你真係想個仔，或者你想同佢拔尖，你想同佢做任何嘅嘢，甚至乎我抄一個比賽，我都可以喺網上面睇到嘅，唔使一定要靠老師嘅。即係因為點解呢？老師係我揾到，譬如我今年揾到個好勁嘅老師，咁就好啫。但係等到13歲，我就係都未有機會去贏任何一個比賽，我相信。咁所以好多時老師亦唔會係100%會得閒去湊所有嘅學生嘅。如果佢肯照顧你學生，你已經好幸運嘅一個好老師。咁所以家長嗰個係你自己嘅仔嚟嘅。咁你唔照顧佢，你放棄佢，佢就應該佢自己都會放棄自己。因為我都見過有啲家長佢就真係放棄自己嘅仔，獨障嘅仔，咁個仔都放棄，咁大家都好慘咯。最後弟弟呢都見到哥哥又中意發明，佢自己都知道自己其實佢都明白佢自己有啲強項啦，中意畫畫啦咁樣。其實佢都因為某啲情形佢都有做到 IQ test 嘅。咁個心理學家話俾你聽，佢係喺有一種英文 term 叫 space perception， 即係話喺空間嘅觀察力佢係好強嘅。佢係攞好高分嘅，咁其實我相信科學，我相信佢哋嘅 IQ test 嘅。咁於是乎佢舊年喺一個叫 3D 繪畫大賽嗰度，佢攞到個3等獎，係年紀最輕嘅全香港，即係佢都攞到3等。嚇？幾多歲嗰陣？佢今年9歲，都係9歲啦。舊年都係喺阿黃博士嗰個參加，係用3D 嘅 software 去畫一幅立體嘅畫嘅。咁佢哋高年班就會畫動畫。咁如果佢係 space perception 好，佢自然就 3D 好。咁喺嗰方面，其實佢學校又有呢啲咁樣嘅 course 喎，咁啱。咁其實如果我哋係發現到佢有啲咁嘅強項，有啲專家提你嘅，其實有陣時會，咁你就唔好忽略咗，就話覺得冇用咯。其實係佢哋喺嗰方面呢，佢哋花少少力已經好大嘅成效噶啦。阿浩哥係屬於資優嘅學障兒啊。咁阿班爸爸喺實踐呢個拔尖策略嘅時候呢，點樣同學校做到個家校合作呢？而又發揮咗啲咩作用呢？家校即係小學或者中學啦。咁小學嘅時候，其實頭先我提咗就係學校知道佢有參賽，有去學呢啲 course， 有啲成績，咁佢哋都將佢放翻手俾我去帶嘅。其實佢哋唔介意，因為咁即係意思，我哋都會去商量啦。究竟係老師帶定係我哋帶啦？咁如果佢覺得阿仔跟即係我帶都 OK， 咁我哋大家就有即係可以都認同咗呢個繼續去做咯。咁所以就冇咩問題啦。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就譬如話中一嘅時候主要老師帶會多啲啦。咁我都會去參與，因為佢細個開始我去跟，咁佢唔可能一下子100% 嘅。咁學校都會需要明白到呢樣嘢，就係可能佢同其他嘅未參過比賽嘅同學會係差唔多咁樣咯。咁而係我哋有陣時會傾下，究竟阿浩江究竟佢可能邊樣嘢比較強啲，邊樣嘢比較弱啲啦。去比賽嘅時候，即係你話個才華發展方面都我哋離唔開去，有時要去比賽或者去吸收一啲知識嘅。咁可能我哋就要學校有時都會幫手去，譬如話 train 佢可唔可以加強佢喺
喺 speech 嗰方面啦，即係 present 更加會好啦，因為去到全國賽嘅時候要求更加高啦，咁之類咁樣咯。我哋會去傾咯，不斷咁去傾咯。其實去到而家咧，佢而家佢今年中意去跟阿黃世賢老師嘅時候咧，我哋更加緊密咁樣去合作，係真係合作得好緊密，即係好無間地咁去傾。主要係阿黃世賢老師，佢係本身係真係好錫細路仔嘅，咁佢亦都好中意即係培育一啲科技嘅人才嘅。佢係教 physics 啊，或者佢學校好叻 electronics 啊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 so far 都好 OK 嘅嚇。咁對於即係仔仔嗰個學習問題咧，咁其實你都係對於嗰個及早識別同埋及早介入咧，即係你係好早已經用緊呢個方法噶啦。咁其實呢種做法咧，對佢講帶嚟咩正面嘅影響？嗱，before 我講佢正面嘅影響咧，我又想同家長講兩句。咁因為咧，其實及早識別呢樣嘢咧，我哋好似4個字，好簡單。而家其實咧，我自己明白到咧，有啲家長咧係逃避嘅，即係話可能學校懷疑你個細路仔係獨障，佢唔想去做評估嘅，好驚做咗出嚟，如果真係會點咧？佢哋懷疑，咁係咪即係智力低咧？其實唔係智力低嚟嘅。咁首先我講及早識別噶咯，咁啊令到個細路仔就無法識別啦，無法識別嘅時候咧就太遲啦。呢個係其中一樣嘢，我想提翻啲家長。如果真係識別咗係獨障嘅時候咧，就真係要接受。其實真係唔係你想好多家長或者有啲老師啊學校想像中咧係一啲咁慘嘅事嚟嘅。Firstly 就再提一次，唔係智力低啦。就算智力低，我唔係歧視智力低嘅係啲乜嘢，佢哋唔係智力低啦，佢哋又同普通人冇乜分別啦。咁跟住甚至乎有啲好特別嘅才能啦，唔係即係只不過係讀書嗰度比較困難啦。咁所以咧，我話要接受嘅意思咧，你嘅心有啲家長佢可能咧喊足3年嘅，3年仲喊緊，咁佢自己都冇晒 energy 去湊個細路仔。咁個細路仔喺嗰3年裏邊咧，啲成績係咁跌落去。一路跌就越嚟越慘，咁最後都係可能咧導致到你要放棄，即係放棄嘅意思，我都唔知點做好。咁我見過嘅，因為我同仔都去過扶幼會嗰度去做過，對住家長去分享，都見到有類似嘅家長喺度，我哋都去勉勵佢唔好咁樣睇獨障嗰樣嘢。咁頭先即係回答翻你嗰個問題咧，及早識別嗰度咧，其實我話好緊要啦。譬如我可以第一時間即係盡快咧帶佢去一啲機構，啲機構係專係照顧讀寫障礙嘅細路仔，佢會教佢啲方法。頭先佢提過係會捉緊手寫或者點樣啦，認字拆開啲字啦，教佢作文啦，係咪？咁英文都有㗎，用 phonics 嘅主要。咁有啲機構都係會嘅，譬如我哋就帶咗去婦幼會讀寫服務嗰度。咁要好早去學，因為我哋都聽啲資料都知道，原來咧黃金時期咧就唔係災難嗰72小時去搜救，人哋有72小時。佢哋嘅黃金時期咧就係小1至到小5。呢個時間，如果你係用一個適當嘅方法去栽培翻去呢，可以糾正嗰70% 嘅聽講。但係呢個唔係病，唔可以食藥可以醫翻好嘅。咁及早識別嘅時候呢，父母有機會啫，有機會了解到佢哋唔係因為懶所以唔讀書，所以成績唔好。當然有啲父母佢仍知道佢獨障，都仍然覺得佢因為太懶搞到咁嘅成績啦，係咪？我哋明白到佢唔係因為懶，我哋就唔會鬧佢咁多，反而俾多啲鼓勵佢，多啲包容佢，咁佢有機會咧就越嚟越好。跟住咧，同埋咧，我哋早啲嘅時候咧，咪可以早啲同學校講調適咯。調適其實係需要嘅，因為調適會避免咗佢哋好低分。當佢低分，佢就唔想讀書噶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嗰個我哋叫做 motivation 嗰度嘅。同埋，如果我早發現嘅時候，我自己咧就會好 care 究竟佢其他有冇強項啦，即係早啲發掘。即係見到有強項就早啲去培育佢。嗱，呢啲係及早識別裏面咧咁所有嘅好處。其實我哋都我自己屋企係有咁做。如果我哋冇咁做啦，冇咁做咧，我相信今日我哋唔會上嚟訪問咯，唔會接受訪問。其實喺教養小朋友嘅時候咧，夫婦之間嗰個協作同埋默契好重要嘅。你同班媽媽就做咗啲乜嘢啦？
我哋同其他夫婦都有少少類似嘅，好難有一個共識。即係我意思共識就係應該我哋最後得到共識，但係最初好難有相同嘅意見，好難相同意見，做法亦會有機會有分歧啦。咁我哋就會後嚟我哋採取咗一種方法呢，我覺得係 work 嘅，就分工。因為當分工嘅時候呢，就唔係話唔合作，有啲位係有好多種工作嘅，因為有關於佢讀書噶啦，關於佢行為噶啦，咁佢行為係 OK 嘅，咁關於佢嘅一啲強項嘅發展啦，關於佢其他，譬如佢有冇專注力夠唔夠啊，好多方面嘅，好多嘢嘅，去街都會嘅，食飯都要照顧啦嚇。即係衣食住行都要啦，我哋將佢分工。咁分工嘅時候呢，就有啲嘢呢，就唔使咁多討論咯。咁總之我哋都會 share 嘅，但係譬如我負責去比賽就我負責，咁我可以話即係我好似有個話事權咁咯。咁爸爸有個話事權，關於比賽係點樣去做咯。咁而唔使每樣嘢都同媽媽一定要大家相同意見所行到咯。咁有啲一定要譬如揾學校一定要兩個都要同意啦。係咪？咁好多策略上面都要啦，咁所以頭先你嗰個問題，我哋會係咁做咯。阿浩光啊，你對於你自己發明方面咧，你要感謝邊啲人咧？咁我會感謝父母啦，黃博士啦，即係新一代嗰個啦，因為佢介紹我去做發明品，咁同埋蕭姑娘啦，即係婦友會嘅主任，咁佢就教咗我一啲讀寫障礙認字嘅方法啦，同埋黃石蓮老師啦，因為佢帶我比賽同埋咁用心照顧我啦，咁我會多謝呢啲人，同埋會多謝埋一啲幫過手嘅幫我做實驗，即係網上問卷啊等等嘅人，我都會多謝佢哋。阿關爸爸，你哋好似有個網站介紹浩光啲嘢嘅喎，麻煩你講講個網站係乜嘢？係啊，佢呢就將佢一啲過去一啲比賽啊，或者係一啲資料啦，或者嘅嘢呢，輯錄咗其實係一個 Facebook 嘅 page 嚟嘅。不過我哋攞咗一個網站嘅名叫 matthewkwan.com。咁 Matthew Kwan 呢，就 Matthew 就 MATTHEW， 即係個串法咁 MATTHEW， 跟住 hyphen 即係中間打橫一劃叫 hyphen， 跟住 Kwan KWAN.com Matthew-Kwan.com， 咁就可以睇到阿浩光嗰啲資料。多謝關爸爸。咁我哋好多謝今日出席我哋嘅訪問嘅兩位嘉賓啦，咁亦都歡迎大家嘅聽眾收聽我哋今集嘅節目，多謝大家，多謝各位聽眾收聽我哋節目。如果各位聽眾對於我哋嘅節目有咩問題同埋查詢，歡迎大家到我哋香港兒童啟迪協會 SLD2000.com 嘅網站啟學網度查詢啦，多謝大家。